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Karen。 今天呢我要出去买一些中药，因为我煲汤的物料呢全部用了很久了，很久都没煲过汤了。你知道香港人呢很喜欢煲汤的嘛，是的，有时都会煲一些去湿茶那些，我想买多一些，买齐了就可以放耐一点的那些干货，到时可能又会拍一拍我平时会煮什么啊，即煮什么去湿，因为台湾和香港的天气都似的，比較濕少少嘅，同埋又濕又熱啦，所以好需要煮一啲涼茶啊，同埋去濕茶嘅。咁我哋睇一睇個路況先。我哋今日應該會去林口嘅老街，即係比較舊少少嘅街嗰邊。咁就會同我平時住開個環境有啲唔同嘅。呢邊文化三路嗰頭開車過去老街，應該五分鐘左右就會到。有一間丁丁，呢邊嘅舊區睇落去有少少似桃園某一啲位置，即係都有路嘅，但係窄少少。舊區嗰啲路係咁樣，但係其實都很好啦，有路俾你行，因為有啲係行出馬路噶嘛。好少會去到啲舊區。啊，得啦嘛。戴翻个口罩先。啊！我哋而家揾紧嗰间药房啦。咁呢边咧附近有一个叫做新北市林口区嘅公所，第一次嚟呢度，哈哈！我睇到凉茶呢个字，望一望先。前面有一间药房。目的地就好近嘅。咦，小黑。各两百克吗？还是两百克大概是多少的？每一种不一样，因为它每一个大小和重量都不一样。系啊。康复松根叫康复，系啊。同埋咧，啱啱问咗啊，佢有啲有嗰张卡片咧可以加拉。咁如果你买嘢超过1000蚊咧，佢会送货，仲可以货到付款，都几方便。這邊呢边咧系有啲可以即刻饮嘅凉茶，有嗰啲酸梅茶、牛蒡茶、青草茶都有噶，即系已经煮好俾你嘅，有大细杯，可以即时饮，唔使自己煮都得噶。即系呢间都几齐全咯。呢间你看有懒叶嘅凉茶。我頭先咧飲咗杯叫做養金茶，養金茶同青草茶其實係同一樣嘢嚟嘅，只不過咧青草茶係加咗糖，養金茶係冇，但係一啲都唔苦嘅，即係啲甘甘地嘅甘草嘅回甘嘅味道嘅。其實應該大部分人都可以即駕馭到，即覺得 OK 嘅，因為飲開24味應該唔會覺得佢苦嘅。咁因為頭先我老公咧唔記得撳個錄影啊，所以我而家又飲多次俾你哋睇咯。這杯是什麼？青草茶哦，呢一杯就是真正的青草茶，我觉得真的有啲青草味，不是很甜的，挺好喝的。如果咁热的天气咧，饮呢啲青草茶，觉得真的即刻系叫做清凉了咯，冇咁闷热咯。但系就唔好饮咁多，尤其是女仔啊，嚟 M 我就唔好饮咁多啊，直头唔好饮添啊嚟 M 嗰阵，因为太凉了。留翻半杯俾我老公，其实呢杯系佢。Hello， 你看，满载而归，满载而归啊！仲有啊，呢度仲有几多啊？仲有呢两袋啊？买咗几钱啊？9000几蚊，9000几蚊台币买咗，好夸张。好啦，
大家可以知道呢度有一間咁嘅中藥店，佢裏邊咧仲有啲推拿嘅，但係要預約咯，即係個價錢都合理嘅，即係正常價錢啊，700蚊至1000蚊左右啦。咁就推拿一個鐘至一個半鐘咁樣嘅，幾好喎，乜都有喎。同埋頭先睇到啲涼茶咧，幫你煲好曬一支咧，你可以買一整支，或者可以買一杯都 OK 喎。哦，幾好喎，真係。好啦，我哋上咗車啦。嚟緊咧，我哋一陣就要去呢個附近嘅公園小步道，即係行路嗰個步啊，係啊，步行個步。一陣咧就會影下出面嘅大自然環境，俾大家睇下。我哋係無意中發現到嘅，可以當做下運動、散下步咁樣咯。啊，係啦，講起頭先，哇，頭先嗰間中藥店咧，真係十項全能啊，乜都有，同埋服務都很好咯，仲有埋送貨添啊，我覺得好方便咯。同埋佢哋咧，嗰個營業時間都幾長，12小時啊。我覺得個營業時間咧喺台灣嚟講咧，是算是長的，但是我之前呢在南亨即是桃園那邊都有買那些中藥店的，他們都是一樣10小時至12小時，即是跟我想象中不同，我以為即中藥店通常會歇一點，是會早一點收工的，但是不是，台灣那些中藥店開很長時間，真是辛苦了他們了，我覺得是挺滿意的，即我每次去中藥店的人服務都很好的，即都很親切又很好咯。咁其實佢裡面個店嗰個狀況同香港差唔多，唔係話差咁遠。係講到藥房呢一點咧，我覺得咧香港嘅藥房咧好多時候，即係呢啲藥房會有埋啲中醫師喺入邊駐場嘅，咁佢哋啲時間就會短啲嘅，唔會話成日都喺度嘅。咁主要就會買藥，買啲中藥咁樣咯。但係呢邊咧就分開曬嘅，通常係即係中醫師會喺診所嗰度先會有嘅。咁啊呢樣嘢有啲唔同。但是我今天呢去那間已經很全能了，已經即什麼都有，有埋推拿添，好正，係啊，即係覺得很 good 啊，係我去過咁多間嘅中藥店是最好的一間啦，就我自己覺得咯。如果大家有其他更加好的商店推薦嘅，亦都可以喺留下 comment 俾我哋，即係俾多啲人知道。好，依家我哋就嚟到啦嘛，到咗咩啊？啊，就是要找停車位。好開心啊！好耐冇出嚟行街啦，即系行啲大自然地方咧，系特別舒服、特別開心嘅。我一陣再見。我哋依家落咗車，咁我老公拍咗車先，我先落咗車。呢邊咧有好多 townhouse 啊，即系台灣嘅 townhouse， 睇落去都幾似即系外國加拿大嗰啲啊。咁我唔影人哋門口啦，費事即系唔係咁好啦，啲私人遠遠地可以望一望嘅，即系啲 townhouse 啊。包埋車庫咁樣嘅，咁呢邊咧就比較接近大自然多啲咯，清靜少少嘅。呢度係老公旗步道，好型嘅名字，你睇下幾靚，好舒服噶。嗰邊有個籃球場。呢边咧有一个秘密通道，你睇可以行落嚟嘅，一般人咧唔会行落嚟嘅，但我哋上次发现呢个秘密基地，下面全部都系即系比较清凉啲、阴少少嘅。哇，好恐怖！啲木咧旧少少，有啲摇摇欲坠咁。我覺得呢一度又似邊度咧？又有啲似日本，我唔記得去過邊一個地方。哇！我見到鳥巢，鳥巢嗰度有兩個，一個葫蘆形，另外一個圓圓地。
不是蝴蝶，它是假装蝴蝶，它是蜜蜂耶。偷偷地呼吸下新鮮空氣，好新鮮啊！好唔同啊，同口罩裏面個感覺，都有一個蟬啊，蟬殼，金蟬脫殼就係咁樣。大家有冇聽到我心跳聲啊？砰砰砰砰！好恐怖啊！啲木都唔係好穩陣喎。終於翻到嚟車入邊，好熱啊！我真係建議大家戴住口罩，日頭唔好走去運動，即係好似我頭先爬上爬落，即係慢慢行啊，叫做都覺得好喘、好辛苦。咁嘅天候真係好容易中暑啊，所以咧，我覺得都是夜晚做翻運動好啲，因為而家出去做運動都要戴口罩啊嘛，即係唔可以俾人影到啊，唔戴口罩嗰啲啦，係啦，咁疫情關係都正常嘅，係要照做嘅。咁我覺得一次夠啦，大概知道自己嗰個底子，戴住口罩做運動係唔 work 噶，即係尤其是咁嘅天候啊，係咯，台灣天氣都偏向濕熱啊，就會辛苦少少。即係戴住口罩真係透唔到氣啊！仲有要穿長褲，同埋噴曬啲蚊怕水嗰啲啊，因為都好多蚊啊！我覺得我今日嘅任務咧，唔係做運動，係喂蚊啊！唉，成隻腳都腫曬。好啦，我哋而家翻屋企嘅途中啦，一陣再見。就到呢度啦！中意我条片嘅朋友们咧，请俾个 like 我啦，同埋记得 subscribe 咗，揿埋隔篱嘅闹钟仔，有新片会第一时间通知你。我哋下条片见啦，拜拜！我觉得其实咁样嘅行人路已经 OK 噶啦，唔需要话真系戴得好紧要咯，即系我觉得即系咧，我唔记得讲乜。